唔經唔覺，原來我已經擁有咗呢一隻勞力士嘅 Submariner Dates 型號126610LN，大概有3年多啦。咁呢一隻錶啦，有好處同埋壞處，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同埋呢一隻錶雖然係一隻好 iconic 嘅潛水錶啦，但係我覺得咧，呢一隻錶好快就會離開我嘅收藏入邊啦。咁我遲啲咧喺呢條片度會講下點解我會放呢一隻錶。喺去片之前，我想衷心咁樣感謝家庭成員卡傾妹對我頻道一直嘅支持。講返隻 Submariner Dates 先，呢隻錶嘅直徑係41mm 啦，厚度就12.5mm，錶耳對錶耳嘅長度咧就48mm，同埋錶耳嘅闊度咧係21mm。咁呢一隻錶個機芯咧係用咗個3235機芯啦，咁係有一個日期嘅功能，同埋有70小時嘅動能儲備。由於隻 Submariner Dates 係一隻潛水錶啦，所以佢係跟咗一個單向旋轉嘅潛水錶圈，咁係有120 click 嘅，同埋個 bezel insert 咧係用咗陶瓷嚟到整，而12點鐘個位置咧有一粒 lume， 咁係有夜光功能。同埋個把的咧，勞力士係做咗一個 triple lock 嘅設計啦，咁防水功能咧可以高至到300米。首先講下優點先，第一，我覺得呢一隻錶咧就真係好百搭嘅。特別係黑圈呢一款水鬼啊，咁基本上你無論襯咩衫咧都係 OK 嘅。我相信大家都知道，除咗有黑水鬼之外，仲有一隻綠水鬼嘅。而隻綠水鬼咧，可以話係比起黑水鬼更受歡迎啊。咁不過如果俾我二選一嘅話咧，我諗我始終都係會揀黑水鬼，因為呢個黑圈黑面咁 iconic 嘅潛水錶款咧，就真係襯咩衫都得嘅。但係如果你轉咗個綠圈嚟講咧，呢一隻綠咧，其實真係有機會會撞色啊！其實唔係咁易襯嘅。Submariner 呢隻錶對我嚟講啦，第二個嘅優點咧，就係佢都係比較低調啊。咁雖然 Submariner 呢個錶款啊，係喺勞力士嘅系列嚟講都算係數一數二啦，但係呢一隻錶由於佢差唔多成隻錶咧都係用拉絲嘅處理手法啦，同埋係用咗一個好 sporty 嘅3格嘅板帶嘅錶帶設計。再加埋個蠔色殼同埋一個黑白嘅襯色咧，呢一隻 Submariner Dates 戴咗上手之後咧，就真係一啲都唔起眼啊！咁對於我嚟講咧，我自己就係覺得係一個優點嚟嘅。呢一隻 Submariner Dates 嘅第三個嘅優點咧，就係佢嘅錶 quality 同埋佢嘅做工啊！咁呢一隻錶嘅感覺咧，戴上手同埋拎上手咧，都覺得係好 solid 嘅。我相信只要我定期攞隻錶去做保養嘅話啦，無論我平時幾粗咁樣戴呢一隻錶啦，呢隻錶都可以留俾我嘅下一代啦，甚至係我嘅下一代嘅下一代。其實勞力士嘅打磨咧都真係幾 OK 嘅，咁特別係條錶帶啦，我最欣賞。咁你會見到佢啲拉絲咧係拉得好靚啦，你細心睇咧，你會見到一條條嘅好幼嘅細紋。另外個扣咧，你閂個扣嗰時咧會聽到啪啪兩聲，咁係好清脆、好利落，咁係完全係覺得好有安全感嘅。另外隻 Submariner 有一個好大嘅特點啊，就係喺個錶扣嗰度咧用咗勞力士嘅 Glide Lock 嘅設計啦，咁用家就可以唔使用工具嘅，大幅微調條錶帶嘅長度，咁呢樣嘢咧其實都真係好方便嘅。而最後一點，點解我中意隻 Submariner Dates 咧？就係因為呢一隻錶咧，真係好容易睇得到時間啊！因為隻錶個錶面咧好簡單，淨係得黑色同埋白色。咁你用個白色嘅 markers 啊、hands 啊咁樣撞落去黑色嘅面啦，你好遙遠咁樣望落去咧，都好容易睇到時間。咁係真係超清楚嘅。另外喺個日期嗰度都用咗個 Cyclops 嘅放大鏡啦，咁亦都可以好清楚咁樣睇到個日期。同埋對比起上一款40mm 嗰隻 Submariner 嚟講咧，呢一隻新款嘅41mm 嘅 Submariner，勞力士其實係喺佢個藍寶石水晶鏡面嗰度咧做多咗一層反光嘅物料嘅。咁樣如果你喺某個 angle 睇落去兩個錶面嘅話咧，你會好明顯地睇得出41mm 嗰隻 Submariner 個錶面咧係清好多嘅。好，而家講完優點之後咧，就不如討論下缺點啦。咁勞力士同帝舵唔同啊，呢隻錶咧佢就唔會跟住一條膠帶啊或者布帶俾你選擇嘅，就一定係跟條鋼帶。
不過如果大家係想嘗試戴下類似有勞力士 Oyster Flex 嘅膠帶嘅感覺嘅話呢，可以考慮買 Wrist Buddies 嘅膠帶啦。呢一條膠帶超級容易安裝啦，同埋你可以用翻勞力士嘅原裝扣啊，咁你可以 keep 翻嗰個 glide lock 嗰個 function。我自己就覺得隻 Submariner 配咗呢條膠帶呢都真係幾好睇嘅，令到隻錶更加 sporty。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可以用我嘅折扣碼 KC15嚟到攞85折優惠。對我自己嚟講，Submariner 呢個錶款第二個嘅缺點呢，就係佢個錶殼呢唔夠圓滑啊。咁你會見到佢個錶殼側邊個 lux 個位呢，係完全係散晒出嚟啦。咁係同例如隻 Daytona 啊或者 Yachtmaster 呢個 case profile 係好唔同嘅。因為 Daytona 同埋 Yachtmaster 個錶腳嗰個位呢係會向下收緊、向下拉啦，唔係好似 Submariner 咁樣向開邊咁樣撐開嘅。咁所以戴上手嘅感覺呢 Yachtmaster 同埋 Daytona 戴上手呢係貼手啲，係舒服啲嘅。所以如果隻 Submariner 嘅錶腳嘅做法可以似翻少少 Daytona、Yachtmaster 甚至係 Datejust 嗰個做法嚟講嘅話呢，我自己就會比較滿意啲。另外呢一隻41mm 嘅 Submariner 對我自己嚟講呢，仲有多個缺點嘅，就係條錶帶太闊啊。如果就咁睇相啊，或者拎隻錶上手咁樣睇嘅話呢，你可能唔會留意到佢條錶帶比較闊啦。但係當你一拍埋落去40mm 舊款嗰隻 Submariner 嚟講呢，你就會見到41mm 嗰隻 Submariner 嗰條錶帶呢係真係闊好多嘅。同埋你戴咗上手之後呢，你會覺得多咗好多金屬喺隻手度。雖然你講緊嗰個 difference 咧，唔係話真係咁多啦，可能係講緊1-2mm 嘅啫。但係你戴上手個感覺呢，就算1-2mm 呢，都真係爭好遠嘅。戴上手嘅感覺呢，你係可能會覺得係 at least 對我嚟講啦，覺得好似真係粗咗好多。至於我戴舊款40mm 嗰隻 Submariner 呢，戴上手嘅感覺呢，就真係舒服好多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嘅手腕好似我咁粗度啦，大概6寸粗度，我係絕對會建議大家考慮買舊款嗰隻 Submariner，因為雖然佢個 case 係 maxi case，感覺上大啲啦，但係佢嗰條錶帶咧係 elegant 好多，同埋講真係舒服好多嘅。咁真係勸大家買41mm嗰隻 Submariner 之前呢，真係試清楚、睇清楚，睇下你覺唔覺得佢個錶帶係會闊得滯。另外隻 Submariner 個錶圈呢，其實都唔係真係話做得咁好嘅。咁我有舊款40mm嗰隻同埋新款41mm嗰隻啦，兩隻當我擰個錶圈嗰時呢，其實都有 back play 嘅。咁我係咩意思呢？就係話如果你向左擰啦，擰完之後即刻向翻右擰嘅話呢，你會見到佢係會有喐動嘅。我兩隻錶呢都有呢一個問題。另外我去 AD 嗰度玩佢嗰啲錶圈啦，都係有一模一樣嘅問題嘅。不過 anyway 啦，呢一樣嘢其實對於日用嗰隻錶係完全冇影響嘅。不過純粹係話俾大家聽，叫做得過知字啦。另外講下點解我會考慮放呢一隻錶啦。其實主要嘅原因就係我買呢一隻錶嗰時呢，我個收藏係比較細啦。不過去到而家呢，我個收藏就大咗好多，咁其實都少咗機會戴呢一隻錶啊。另外，我已經有一隻舊版嘅40mm Submariner，咁對於呢一隻新版嘅41mm Submariner Daze 嚟講呢，其實真係個樣唔係話爭得太遠啦。咁叫做一隻係有日曆，一隻冇日曆，同埋一隻大少少，一隻細少少。同埋另外都有講過之前，就係新版呢一隻41mm嘅錶帶對我自己嚟講呢，就真係戴得冇咁舒服。咁其實如果兩者二選一嘅話呢，我多數都係會揀舊版嘅40mm Submariner 嚟到戴嘅。由於呢個嘅關係呢，我覺得我都唔應該繼續 keep 住隻41mm嘅 Submariner Daze，應該係放出去俾其他會識得欣賞呢一隻錶嘅人去戴。好啦，今集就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有興趣睇下我收藏咗啲咩勞力士錶款嘅話呢，可以睇下呢條片，或者可以睇下呢條片，分享下我對於一隻 Datejust 41嘅7年後嘅用後感。